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牛哥同大家分享一下一啲整 figure 嘅技巧啦。咁今次咧就教大家咧一啲上陰影嘅方法。咁咧其實我之前咧都會有同大家講過啦，就有一啲譬如化妝品啊，一啲眼影粉啊，一啲雙星嘅情景粉啊都可以做到嘅。咁今次咧我就用咗呢個化妝粉啦，就去做俾大家睇下嘅。好，咁啊事不宜遲，咁啊今日嘅 model 咧就係筋肉人嘅一啲競品 figure 嘅。咁呢一隻其實就本身未上啦，咁而家就睇下上色嘅方法啦。咁啊好容易買到嘅啫，咁啊你去任何化妝鋪啊、萬寧啊、屈臣氏啊，你都會可以買到呢類型嘅眼影粉啊、一啲化妝粉啊咁樣。因為其實好處就係就算你油和咗，其實第一如果你技巧夠嘅，其實可以補到；技巧唔夠嘅，其實就可以去落少少水喺毛巾度咧，去抹翻佢都可以嘅。咁但係咧過咗一排咧，其實佢個色咧亦都會食咗喺裏面，無論軟素體、直膠素體也好啦，同埋呢啲硬膠素體也好啦，即係我哋 action figure 咧都會係都會係可以用得到呢個方法嘅。咁譬如呢個最簡單啦，當你遇到有啲肌肉嘅素體嘅時候咧，想做一啲紋理咧，其實就係深淺色嘅打印啦。咁呢隻嘅眼影粉底咧有個好處咧，其實就係有3隻近似嘅色啦，咁俾你去做一個調色嘅效果。咁啊大數好似而家我用緊嗰個咧，就係去掃散嗰個色暈嗰個安排，即係等啲顏色咧就勻循一啲。咁而喺比較深坑嘅地方咧，我哋會落深色少少啦嘅安排啦。咁啊理論嚟講咧，就係話淺坑我哋就會用一啲較淺色嘅深色去做一啲陰影效果。當然啦，力量嘅控制都好重要。譬如有一笪地方係零舍又深坑又明顯嘅，我哋就會比較用大力少少，落多啲粉咧，就會掃落去嘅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而家就係做緊嗰個效果啦。記住咧，就喺油完坑之後咧，記得喺左右兩邊咧，坑嘅左右兩邊咧，做翻一個化粉嘅。咁而好似呢啲肌肉咧，通常都會有啲青筋啦，我哋就會喺啲青筋度咧掃翻一個淺色嘅，咁咧就令到佢條筋咧就會比較現出嚟，睇到個分別喺呢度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咁啊左邊嗰隻腳咧其實做咗啦，咁啊跟住而家兩隻腳都做晒啦，咁啊個效果都好顯著嘅，就可以做到一啲真係好似噴咗上呢個好強烈嘅陰影嘅噴油式嘅效果，即係你又唔需要用到噴油去處理嗰個效果，但係亦都有接近，我可以咁講啦，接近噴油效果嘅一個質感喺度。因為咧呢啲粉咧其實佢都係比較啞色，咁咧做出嚟嘅效果亦都方便啦，咁啊亦都咁講啦，效果係顯著嘅。咁你睇到譬如而家腹肌呢啲位置啦，留意翻啦，咁啊8嚿腹肌唔應該係會太顯嘅，咁我哋咧就通常都喺中間條線咧就比較深色少少。咁喺左右兩邊咧8嚿腹肌以外嘅一啲肌肉咧，我哋都會用一啲淺色去化粉嘅。咁啊完成㗎啦。咁啊留意背脊啲坑紋啊比較會淺色少少，因為尾龍骨對上啊附近嘅位置咧，嗰個肌肉紋理咧一般都會喺膊頭嘅位置。咁譬如話腰呢啲位置咧，我哋只需要掃咗少少深色，然後化翻左右兩邊咧，其實就已經有嗰個效果喺度啦。咁啊好似而家咁樣啦，咁個效果都令人滿意嘅。咁啊，去到手臂嘅地方啦，嗱，手臂本身就冇嗰個顏色啦，一做咁我哋其實就希望可以突顯啲，因為通常手臂就係最靚嘅地方啦。咁啊頭先一邊已經做咗啦，咁啊呢邊就係一個示範啦，睇到就係頭先講嘅血筋咧，就一定要喺條血筋上邊咧就油上一個色，然後就左右兩邊盡快去化翻兩邊嘅顏色。譬如呢條係最重點嘅一條線咧，你見我係用最深色嘅啡色咧去演繹嗰個嘅深度嘅。
咁而家游緊嘅地方咧都係比較深色嘅地方，咁所以咧我哋先落咗深色嘅粉咧，就去做咗嗰個效果先。咁然後咧就喺肌肉嘅左右兩邊咧就做翻一個化粉，就用翻大刷咧就去掃翻。咁啊大致上咧都係咁樣去處理啦。咁同埋通常卡通片啊。人偶 figure 也好啦，其實嗰個手臂嘅感覺要好強烈嘅，即係除咗腹肌就會比胸肌少啲啦。咁因為呢個有盔甲啦，所以胸肌就唔係好睇到嘅。肌肉素體嚟講咧，就一般就係睇手臂、睇胸肌，跟住咧就睇大髀肌紋。最後先至去到腹肌嘅，所以顏色嘅先後次序同埋深淺咧，都會用呢個嘅諗法咧，去呈現俾呈現俾咧望住呢個作品嘅人咧，就希望可以感受到嘅。嗱，你見到咧，我哋手臂咧係零舍深色，跟住咧就去到大髀嗰幾嚿二頭肌啊咁樣啦。咁啊，跟住去到頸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去到頸嘅地方咧，亦都係喺嗰個頸嗰個筋落咧，其實一定係落重份嘅，因為嗰兩條坑咧，尤其是係卡通片、動漫嘅一啲作品啦。咁啊，理論上咧就需要深色係最深色，然後向上化嘅。咁你見我一落咧就落去嗰個粒位個叉度，然後向上化翻上去。咁呢個咧個合理度係最高噶啦。咁而後面頸嗰個位咧，肌肉人又過分地大啫，其實就一般就唔係好突顯嘅，所以我都係純粹化翻個粉就係 OK 噶啦。咁啊，大致上咧見到個效果啦，咁啊可以補翻少少筋嘅粉落去啦，做翻一個突顯翻啲筋嘅紋理咧，因為筋肉人同好似北斗之拳啊 JoJo 一樣啦，其實佢都好着意咧去顯示一啲筋絡嘅地方啦，即係話哇好大隻啊，打交啊，格鬥啊呢啲元素咧，就需要咧喺嗰個畫面上咧就呈現得比較多啲嘅。咁啊完成咗啦，咁啊完成品就係咁樣啦，係咪好多咧？咁而用嘅時間咧，亦都係對比起噴油嚟講咧，係相對快好多嘅。咁啊，見到兩個完成品啦，嗱呢個肌肉啦，牛魔王有肌肉嘅版本啦，你見到我胸肌嗰個位啦，都係好突顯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晒，記得得閒去我哋網店睇下，跟住咧記得 CLSS 我哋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你哋嘅支持係我哋拍片嘅原動力，下次再見，拜拜大家，記得 subscribe啊！